如果一個帳戶有借方結餘，下列邊項有關呢個帳戶嘅陳述係正確嘅呢？好啦 ，A 啦，帳戶借方入帳嘅總額較貸方入帳嘅總額高。嗱，大家記唔記得其實咩叫借方結餘先？其實借方結餘嘅定義咪就係 A 咯，就係講緊我哋喺個 T account 裏邊，喺嗱呢邊左手邊係借方啦，右手邊係貸方啦。咁咩叫做有借方結餘咧？就係最後呢個借方咧入落去嘅總額咧係大過呢個貸方，咁我哋就話呢個帳戶會有借方嘅結餘或者有借方餘額嘛。咁所以 A 就正係借方結餘嘅定義嚟㗎。咁我哋睇下 B、C、D 點解錯咯喎？咁 B 咧就話啦，結餘轉下嘅帳戶喺借方出現嘅。好啦，如果係結餘轉下，即係我哋平時講嘅餘額轉下啦，咁平時講嘅餘額轉下咧，其實應該喺貸方嗰度咧出現先啱嘅，咁所以 B 就錯啦。即係餘額轉下喺貸方出現，跟住到個餘額乘上咧就會喺呢個嘅借方出現啦。好啦，咁而呢一個嘅乘上結餘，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餘額乘上啦，就會喺右方出現，咁樣唔啱啦，應該係左邊啦，即係個借方出現嘅。好啦，呢個嘅帳戶係資產帳戶啦。咁呢個就唔一定嘅喎，因為有借方餘額，即係佢係借方加貸方減啦。咁其實除咗資產之外咧，呢個嘅費用啦同埋提用咧都有機會係出現個借方嘅結餘嘅，咁所以 D 都唔啱啦。